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2026年經文指南針舊約聖經。今個禮拜我哋會學習作個更偉大的正義的追隨者。我哋會閱讀創世記第12至17章同埋亞伯拉罕書第1至2章嘅。咁我哋開始咗我哋嘅背誦經文環節之前，我哋介紹下我哋自己先。我係 Anna，我係 Deborah。我係 Rachel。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學習之家。好啦，我哋又開始我哋新一個星期嘅經文指南針嘅環節。好啦，到我背誦經文嘅時間啦。我要背誦嘅經文係創世記15章6節。亞伯蘭信耶和華，耶和華就以此為他的義。創世記10章6節。亞伯蘭信耶和華，耶和華就以此為他的義。Genesis chapter 15 verse 6. And he believed in the Lord, and he counted it to him for righteousness。好，到下一位，我邀請阿 Deborah 啦。唔好意思，Leah。sorry，Rachel。好，我今次背嘅係創世記嘅12章3節，我先背普通話啦。我必叫你成為大國，我必賜福給你，叫你的名為大，你也要叫別人得福。我必叫你成為大國，我必賜福給你，叫你的名為大，你也要叫別人得福。And I will make of thee a great nation, and I will blessing thee, and make thy name great, and thou shalt be a blessing。好，到下一位，到 Deborah 啦。好，我今次背嘅咧係創世記嘅13章第15節。凡你所看見的一切地，我都要賜給你和你的後裔，直到永遠。創世記13章15節。凡你所看見的一切地，我都要賜給你和你的後裔，直到永遠。For all the land which thou seest, to thee will I give it, and to thy seed forever。好，我都背完啦。好，到我哋嘅提問時間。首先係 Rachel，你有啲咩問題呢？我嘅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神要俾撒拉改名叫做撒拉？第二條問題係教長體制的祝福係怎樣嘅？第三條問題就係點解獻祭嘅時候都係要小朋友？好，到我嘅提問時間啦。我嘅第一條問題係點解埃及法老王嘅祭司要以亞伯拉罕獻祭？第二條問題係神點解因為亞伯蘭妻子撒萊嘅緣故降大災俾法老同埋佢嘅全家？而第三條問題係創世記第15章9節，點解用嚟獻祭嘅動物都係3年大？有啲咩象徵意義呢？好，到 Deborah 問問題。我個問題咧就係點解亞伯拉罕書咧會放喺無價珍珠書入邊咧？咁第二個咧就係天父啦會如何幫助我哋去克服呢啲嘅阻礙啦，或者係同埋去獲得我哋渴望嘅正義嘅祝福。第三個咧就係點解神會俾亞伯蘭同埋撒拉改名咧？今次呢個就係我嘅問題。好，感謝大家嘅問題，希望我哋會變得越問越聰明啦。希望揾到答案同埋揾到學習經文嘅竅門。好，而家到我哋個人學習計劃嘅分享，邊個嚟分享先啊？我邀請阿 Rachel 先分享，好唔好啊？可以，好。咁我呢次分享嘅又係路得同佢婆婆拿俄米嘅呢個故事啦。但係我因為今次嘅主題係唔一樣嘅，我呢次嘅主題係點樣獲得信心啊嘛。咁我就唔再重複講呢個故事發生咗乜嘢啦。咁我就分享我喺呢個故事入邊係學到咗點樣獲得信心啦。咁即係我就學到咗，即係我哋信心唔係逃避呢個問題。譬如話，因為路得佢嘅丈夫真係死咗啊嘛，大家都冇嘢食，咁然後佢要帶住佢嘅婆婆
翻到過佢婆婆嘅城市。呢個時期真係好苦噶嘛，但係佢都去堅持咁樣，即係話要同佢婆婆喺埋一齊，而唔係佢就喺婆婆喺度咁叫佢自己中意做咩就做咩，佢翻佢嘅老家，而係佢即係面對咗呢個問題，又翻到去個城市嚟邊，又佢要諗點樣養活自己同埋佢個婆婆啦，佢哋去住邊度啦，食乜嘢啦，然後佢就去剪嗰啲稅啊嘛，嗰啲麥稅去賺錢。咁我覺得佢呢個就好似佢做啲善事又有咗回報咯，即係呢啲小而忠誠嘅決定，又係幫助佢以後成為咗耶穌基督同埋大衛王嘅祖先啦。好，下一位，咁我邀請阿 Deborah 啦。邀請我啊，好啊。咁咧，我今日咧就會分享一個都係講嗰啲嘅山啦，同埋城市同埋嗰啲邊境啦。咁然之後，我今日會就係會，其實我會講到關於西乃山或者係同埋迦密山同埋耶路撒冷啦、埃及啦，同埋迦南地嘅邊境嘅。咁咧原先咧我係做咗一個，我咧就做咗一個好有趣嘅一個類似 AI 咁啦，然之後我就叫佢將呢啲地方就係喺個地球度，然之後咧我可以用嗰個手咧喺嗰個電腦面前咁啊控制，咁我撳邊個咧佢就會入去，然之後我哋會可以見到嗰個景啦喺嗰個 Google Map 嗰度。但係今日我一陣再試下。但係開始之前，我再試過嘅時候，佢又喺度轉，所以一陣我睇下可唔可以再展示俾大家睇啦。今次真係我覺得一個好有趣一個嘅體驗啦，去睇呢啲嘅山啦，同埋呢啲當時發生喺經文當中嘅嗰啲故事嘅景點，而家都仲係喺度嘅。咁我呢度咧，今次咧佢有3個問題咧，需要我去探索啦，或者去上網查啦，就係關於第一個地方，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話山咧，通常咧都係一個屬靈嘅一個體驗嘅地方咧，就係好多時我哋見到經文當中，好似摩西啊、亞伯拉罕啊，或者係好多唔同嘅其他嘅人物咯，都係喺山度去睇呢啲嘅異象啦，或者係就係要去到山度。咁然之後咧，我就上網睇啦。咁佢哋就係大部分都係覺得係因為其實山咧係好要去到好高嘅。咁其實去到好高嘅時候咧，其實就會遠離城市啊，同埋就安靜咯。咁樣佢哋咧就會喺嗰度啦，去同神去，佢哋講係傾偈啦，同埋因為山啊嘛好高，所以咧佢哋都有好擴闊嘅視野啦。咁其實喺古代當中啦，好多時候特別喺我都有最近喺度睇到，就係睇秦始皇嗰個時候咧，佢都係話去敬天嘅。咁佢咧都係去到泰山嗰邊，要去到，因為泰山雖然唔係當時最高嘅一個山，咁佢都會去到嗰度，然之後去獻祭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揾到嘅第一個問題嘅答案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話，與城市同埋權中心嘅距離咧，如何會影響我哋嘅選擇？咁其實我喺度查嘅過程當中咧，都俾我睇到就係我哋可能喺城市嘅時候咧，就雖然會有好多秩序啊，或者係安全或者係好嘅資源啦，但係咧好多時咧可能我哋會就係城市會好多唔同嘅聲音啦，或者係唔夠靜啦，咁咧使到我哋咧就係會喺咁嘅環境下會干擾。咁咧第三個問題咧就係嗯邊境嘅地區咧會帶來啲咩嘅挑戰？咁其實邊境咧就係喺嗯經文當中啦，迦南地嘅
邊境咧佢都係喺嗰度嘅。咁咧呢個就要我哋去有啲咩嘅挑戰？我覺得係嗰啲建立關於軍事啊，同埋去點樣依賴神嘅一個挑戰，因為其實邊境係非常之重要嘅，無論喺邊個國家同埋地方啦。咁佢呢度有一個非常好嘅一個反思嘅問題，就係我哋會喺日常生活當中啦，或者定係會喺安靜啦嘅地方啦，會去尋求神嘅聲音嘅。咁大家可能每個人嘅答案都唔同咯。咁反而我覺得，老實講，我覺得會喺一啲非常就係安靜啦，或者係自己嘅時間嘅時候，會更加容易去聽到神嘅聲音，因為係自己嘅時間，同埋係嗯，譬如啦，我哋一起身啦，我覺得嗰個時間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個人嘅時間，你冇而唔係第一時間你醒咗之後，然之後就開手機俾嗰啲嘅通訊啦，或者係通知啦，然之後就打散你嘅注意力咯。所以今次呢個咧就係我嘅分享同埋係我學到嘅。咁我邀請阿 Anna 姐姐啦。好多謝 Deborah 嘅邀請，同埋多謝 Rachel 同 Deborah 嘅分享。即係我發覺 Deborah 都好中意一啲人文地理嘅topic 啊，成日都聽到佢分享呢一啲人文地理嘅事情。咁喺我開始分享之前啊，我都唔記得咗同觀眾朋友想交代翻啊，究竟我哋上一堂都有聽到嘅 David 去咗邊咧？咁佢就係因為學習。因為學業嘅問題咧，咁所以佢就暫時唔能夠同我哋一齊錄製節目嘅。咁希望觀眾朋友都能夠諒解啦。咁我今個禮拜嘅個人學習分享就係阿爾瑪書嘅32章30節到43節，咁就係講到種子嘅比喻嘅。咁呢一個種子嘅比喻就係我哋點樣運用信心去將神嘅話去栽種喺我哋心裏面啦。然之後我哋要好細心咁樣培植，令到佢生根茁壯，同埋為我哋結出果子嘅。咁我就睇咗2024年10月迪特烏希特長老嘅一篇總會大會嘅講道，叫做滋養樹根，枝條就會成長。咁佢裏邊提到咧，其實我哋耶穌基督復興，耶穌基督後期聖徒教會復興嘅福音有包含所有嘅真理啊，但係唔係所有嘅真理咧都係有同等嘅價值嘅。咁我哋要分清楚邊一啲係樹根，邊一啲係枝條啦。咁約瑟斯密佢講過，我哋宗教嘅基本原則係使徒同埋先知對耶穌基督嘅見證，見證佢死亡、被埋葬、第3日復活同埋升天。而我哋宗教其他事都係呢個見證嘅附屬部分，都只係枝條。咁換句話講咧，耶穌基督同埋佢嘅贖罪犧牲就係我哋見證嘅樹根，而其他一切事物咧都係枝條啦。所以當我哋要想像，如果我哋要去培植一棵樹嘅時候，我哋唔會喺啲枝條上面去淋水，而係會喺個樹根嗰度去淋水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將我哋見證嘅枝條，如果我哋希望我哋將見證嘅枝條成長同埋結出果子，就要首先滋養樹根啦。咁所以譬如我自己對某項特定嘅教義，譬如係永恆家庭又或者甚至乎永恆婚姻呢個教條，都係有少少嘅唔確定嘅元素喺裏邊嘅。咁我哋就要運用對耶穌基督嘅信心去力求清楚明白，去努力咁樣去了解耶穌基督為我哋做嘅犧牲，同埋佢對我嘅旨意，點樣謙卑咁樣去跟從佢啦。咁我哋對耶穌基督堅強嘅信心係唔能夠喺一夜裏邊去產生嘅，而喺呢一個塵世裏邊會有好多疑惑嘅荊棘同埋蒺藜啦。例如咧，有啲咩荊棘同蒺藜咧？譬如我哋可能會有啲比枝條更加細嘅事情，就係一啲令我哋唔係好產生疑惑嘅一啲元素。譬如我哋一開始受到呢一個救主嘅福音同埋呢一個復興嘅教會吸引，可能係因為嗰啲成員好友善啊，嗰個主教好親切啊，又或者係嗰間
呢間教會嘅外觀好乾淨咁樣，令到我哋留低一啲好好嘅印象。咁呢啲係重要，但唔係最重要嘅事情。如果個主教變得講咗啲冒犯我哋嘅説話，如果我哋個成員唔係咁友善啊，又或者我哋搬咗去一個冇咁起眼嘅教會個建築裏邊聚會嘅時候，咁我哋嘅信心係咪仍然能夠堅強呢？咁所以我哋嘅見證係咪奠基喺我哋係咪取決於其他人嘅行為或者係態度呢？咁我哋嘅見證係要穩固咁樣建立喺耶穌基督呢一個根基上面，呢塊磐石上面，不論生活環境點樣變化咧，我哋都會喺佢裏面生根建造嘅。因為就好似阿爾瑪所教導，信心並非要對事情有完全嘅知識啦。咁所以當我哋唔應該期望喺採取行動之前係先了解某一件事，譬如對我自己係永恆家庭呢一個教義，就算我未對佢有完全嘅知識，但係只係我心中有一個願望，有一個希望佢係真嘅一個願望，都能夠一個好好嘅開始嚟嘅。咁我哋唔需要等所有問題都得到回答之後先至付諸行動，因為如果咁樣就會限制咗我哋成就嘅良善，亦都會限制咗我哋信心嘅力量。咁我哋嘅見證都唔係一建立咗就永遠都會屹立不搖噶啦。咁我哋嘅第一步就係將神嘅話栽種喺心裏面，而我哋嘅見證開始成長嘅時候，我哋嘅工作先至喺呢一度開始展開，而我哋就要好似阿爾瑪咁樣講，要極細心培植，讓它生根茁壯，為我們結果子。咁亦都係我哋需要努力去同埋耐心咁樣去培植神嘅話啦。咁但係主亦都俾我哋一個應許，就係你們等待那棵樹為你們結果子時所付出的信心、努力、耐心及恒久忍耐，都必獲得報酬。咁我都希望我自己喺呢一個信仰嘅道路上面能夠堅守，同埋能夠運用對耶穌基督嘅信心去悔改，去找緊佢俾我嘅應許，去努力咁樣去培植神嘅話，希望都令到我自己嘅見證越嚟越堅強啦。咁我要分享嘅就係到呢度。咁我哋嘅個人學習分享計劃完結啦。好，歡迎大家 share、like 同 subscribe、分享、訂閱同埋點讚我哋嘅經文指南針舊約聖經嘅。咁歡迎大家分享俾你哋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將我哋嘅福音嘅種子散播開去啦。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至會越做越強盛，越做越大啊！好，跟住到我哋嘅提問時間，亞伯拉罕書1章1至19節，咁回答者係需要回答答案同埋具體嘅經文幾章幾節嘅。好，咁而家咧就時間可以交俾我咧，因為今次咧出題嘅人咧係我啦。咁我哋今日咧我出嘅題目咧就係喺亞伯拉罕書嘅第1章1至19節入邊嘅。好，咁依家請回答者，你哋準備好邊個先嚟回答啊？我已經準備好啦。哇，咁啊邀請 Anna 姐姐先咯喎。OK，咁我哋依家開始我哋嘅第一題。亞伯拉罕原本住喺邊個嘅土地上嘅？佢原本住喺祖先嘅住所加勒底人嘅土地上邊，1章1節。哇，係喎。好，咁我哋嘅第二位嘅回答者，亞伯拉罕明白他必須要尋找乜嘢，另尋住所。1章1節。哇，佢要另外去揾其他嘅住所咯喎。好嘅，咁我哋第三題。嗱，我就想問一問啦，Anna 同阿 Rachel 啦，點解佢哋要搬走啊？嗰笪地方叫咩名話？加勒底人的土地。係咯，點解要搬走啊？住得好地地，點解要搬走？叮叮叮叮叮，
呢個經文冇講噶，呢個就係話我哋要跳出我哋嘅學習範圍啦。猜啦，猜啦，猜啦，好快再猜一猜啦。點解啊？係咪因為佢哋有下邊就邪有講惡啊？係乜嘢啊？佢哋係乜嘢啊？啱噶，其實阿 Deborah 你講，因為嗰笪地方係乜嘢啊？邪邪惡惡。之地。係啊，係非常之邪惡嘅，所以佢要搬家，知唔知啊？好，俾翻你，Deborah。好，第三條問題，亞伯拉罕尋求祝福係為了得到什麼？佢係為咗得到更大嘅幸福、平安同埋安息。1章2節。哇，好嘅，咁依家就係第幾條？第四條啦。亞伯拉罕渴望成為點嘅人點喎？嘅人，正義的追隨者擁有更多嘅知識，多國之父和平之君。幾節啊？等下先，你好似冇講喎。一章二節。哦，係啊，1章2節。好，下一條。亞伯拉罕持有了什麼職位？佢係個合法嘅繼承人，係個大祭司，持有屬於祖先們嘅權利。1章2節。哦，咁短嘅。哦，都啱嘅，都啱嘅。啱先 Anna 姐姐係咪失講嘅。係咪失望啊？阿 Anna 姐姐失望啊！話俾你聽，冇失望，冇失望，好期再打上去。跟住咧，好，這份權力是什麼時候開始傳下來的？時間的開始。幾節1章3先？節。時間的開始係幾時啊？太初大地奠基基以前。前。好，下一條。這份長子的權利最初屬於誰？係屬於亞當嘅。1章3節。好，耶、太勁啦你亞哋。伯拉罕尋求對什麼職位的任命？聖職。1章4節。睇下先。哇，哇，犀利喎！佢開始尋求聖職嘅職位咯。咁祖先們背離了什麼？祖先們背離了他們的正義，背離了主他們的神給他們的神聖誡命。1章5節。哇，太叻啦！嚟到下一條。祖先們轉向崇拜什麼？等陣先。邊條啊？寫咗咁多。異教的神。1章5節。我哋睇下啱唔啱先。係喎，咁佢哋開始又去崇拜其他嘅神啦。咁當時祖先們的心放喺咩事情上面呢？作惡上邊。1章6節。差唔多一耶、支唔差喎，你哋啊，哎呀，做咩咁勁嘅？下次要輪到我哋輪流出題，下一次我哋都嚟一齊再睇下。好，下一條。經文中提到了哪些日教神的名號？立拿、馬克拉，仲唔識有讀啊？好撩撚啊啲名。愛西 and 克拿的神。1章6節。哇！你睇佢哋當時崇拜幾多神，可以想象佢哋真係開始變得非常之邪惡啦。同埋呢啲神咧，真係好難讀喎。好，下一條。祖先們將誰獻給偶像作為犧牲？子女。1章7節。OK。誰想要取亞伯拉罕的性命？克拿的祭司。1章7節。哇！佢哋當時仲想取走亞伯拉罕嘅性命喎。
所以當時佢哋真係好好唔容易啊。下一條。係喎，咁佢哋嘅習俗係喺祭壇上面獻上邊啲人呢？咁就係男人、女人同埋孩子，一張白紙，真譬如係好叮叮殘酷啊！叮打頭，咁我又想問下啦，阿 Deborah 啦，點解呢啲人要被獻祭咗咧？呢個好似我哋佢哋犯咗咩？問題後邊會問喎。好，咁我等你哋，OK，好，我等你哋。好，我等下我哋先，呢啲留俾嗰兩位回答者答啦，睇下係邊位。祭司是按照那國人的樣式獻祭，埃及人一章九節。埃及人，埃及。原來呢個係從埃及人開始有咁嘅樣式傳統。咁好，下一題。下垂儀的神代表什麼？係代表太陽嘅，一章九節。哇哦！祭司在那座山邊的祭壇上獻祭，波提梵山一章十節。OK，祭司獻上小孩是作什麼祭？係作感謝祭嘅，一章十節。感謝祭啦，好啊。咁呢三位同類係邊個嘅後裔啊？含嘅滴氣一章十一節。皇室嘅後裔喎，都係。好，呢個咧就係差唔多，應該係啱先嗰個問題啦。為什麼這些童女被殺害？呢啲童女係因為佢哋嘅美德而被獻祭，佢哋唔願意俯伏敬拜嗰個木頭或者石頭做嘅神，所以佢哋就被殺害啦。一章十一節。其實咧，叮叮叮叮叮，我又問一問咯喎。咁佢哋呢啲係屬於乜嘢犧牲啊？因為乜嘢而犧牲啊？佢哋冇，佢哋又冇殺人，又冇放火，係因為乜嘢啊？唔拜木頭同埋石頭。所以呢個係一個乜嘢嘅懲罰嚟㗎？兩個字，第一個字七畫，七畫簡體定繁體啊？繁體位。係繁體啦。七畫，八畫啊，八畫啊，八畫。係呢個係一個乜嘢嘅咩嘢啊？得唔得啊？諗唔諗到啊？嗱，呢個係咪一個政治犯法啊？唔係。宗教呢個。係啊，宗教啊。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研究歷史啊等等咧，有好多時候咧，好多國家咧都係因為宗教而迫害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你可以睇下聖經嘅來由。OK，你可以上網睇又好咩好啦。咁聖經呢個翻譯本或者來由咧，係因為英國當時英國有幾個人咧係好珍惜呢啲嘅經文啊，佢哋真係冒住生命嘅危險咧去保住呢啲經文嘅。我唔記得咗啦，可能有啲入被坐監或者殺死嘅。所以發生喺亞伯拉罕書裏邊呢個咧，因為宗教而犧牲咧，其實喺人類嘅歷史裏邊咧都有好多呢啲嘅例子咯。叮叮叮叮叮，就係講到咁多先。好啊，好感謝博士嘅補充分享。唔使嘅，唔使嘅。好嘅，好，下一題到邊個答啦？祭司們用什麼方式對待亞伯拉罕？暴力一章十二節。暴力哦，好，下一亞伯拉位。亞伯拉罕請我們參考什麼來了解祭壇？本記錄開始的圖示，一章十二節。我記得好似呢個圖喺嗰個無價珍珠書有幾頁係咪就係講嗰啲嘅圖？有幾幅嘅我記得。
咁如果大家有係啊，興趣咧，都可以去睇睇翻。祭壇是按照什麼式樣做的？咩？你等陣先。加勒底人嘅堂架，1章13節。拉納諾在加勒底語中是什麼意思？係象形文字嘅意思。1章14節。哇哦，好，越嚟越犀利啦！你哋準備係咪要全部都爆燈啊？次次都啱嘅。好，下一個。當亞伯拉看罕面臨危險時，他做了什麼？高聲呼求主。1章15節。係提高聲音呼求主啊！唔單單呼求主，佢仲要提高聲音喎。誰站在亞伯拉罕旁邊解開咗佢嘅束縛？佢面前嘅天使。1章15節。像亞伯拉罕說話的神名叫乜嘢？耶和華。1章16節。神要帶領亞伯拉罕離開邊一度呢？就係離開佢父親嘅屋企，離開佢所有嘅親戚，到一個佢唔知道嘅陌生土地。1章16節。神為什麼要下來降罰那些人？因為佢哋嘅心背離了神。1章17節。崇拜異教神。神要毀滅什麼樣的人？毀滅嗰個舉起手嚟對付亞伯拉罕要取佢性命嘅人。1章17節。神要把什麼放在亞伯拉罕身上？他的名字。1章18節。即父親的聖職。什麼將會保護亞伯拉罕？神的力量。1章18節。神說亞伯拉罕的情況會和從前的誰一樣？挪亞。1章19節。為什麼神的名必在地上永為人知？因為佢係亞伯拉罕嘅神。1章19節。哇！恭喜你哋成功通關，每一條都答啱咗，答中咗喎！你哋好犀利啊！我覺得你問題仲犀利，你問咗好多個星期嘅問題啦。我覺得問問題嗰個係，好，你講。我覺得問問題嗰個仲犀利過答問題嗰個，因為你要好熟悉嗰啲經文先至問到啲問題。係啊，真係要睇好多次嘅先，然之後仲要組織自己語言追問，咁大家都會日後啦，大家都會輪流。下一個月咧，唔知係阿 Rachel 啦，定係 Anna 姐姐噶啦，我哋要睇翻個表先。好嘅，咁我哋依家就交翻時間俾我哋嘅主持。好嚟，OK，頭先話邊個搶住嚟啊？邊個第一？哦，好，我哋 Anna 皇后，而家舊約時代嘛，5個，上次再見啦吓。第一個 ready go，聖約。以諾、挪亞、摩西。哇，而家快啦喎，OK，OK，第二個邊個？Anna 揾一個啊。Deborah。好大壓力喎。Ready，Are you ready？Ready go，一。獻祭佢想見到嘅嘢。哎呀喂，係咪因為出題燒咗腦啊？係啊， OK，燒冇你嘅。再請啦。好，要再請請 Rachel。OK，準備一位。撒拉。生仔好嚟先，生咗隻幼死嘅侍女。你先講咗咩第一個仔啊？我講咗兩個，差不多啦。OK，我哋繼續啊。原來撒拉好耐先生到仔。OK，嚟 ，All right，next one。OK，嗱，今次我就頭先 base on你哋嗰啲討論問題咧，我覺得有幾條真係幾好嘅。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嗱，
亞伯拉罕要離開佢嗰個地方咧，喺經文咧，亞伯拉罕亞伯拉罕書1章10節裏邊咧，佢好得意喎，佢裏邊咧講咗個地點嘅喎，OK，咁英文叫做 咁同個地點，咁呢個有咩咁緊要咧？其實亞伯拉罕嘅鄉下又係叫做又係 但係去到亞伯拉罕書嗰度咧，又有一個地方又係叫做喎，不過係 Chaldees 嘅兩個地方唔同嘅。嗱，Deborah 你今次研究地理啊嘛，呢啲咪可以睇咯。OK，咁原來咧嗰度，IQ 題，你知唔知亞伯拉罕去到呢個時候咧，去到邊一個國家附近啊？喺中東嘅3個字。 3個字，嗱，呢啲要中東國家，係啊，你要知地理噶嘛。敍利亞，冇咗100萬。中東嗰啲冚唪唥都3個字嘅。係咯，你話3個字，有冇最多一個提示啊？即係再多進嚟都啦。嗱，第一個字3畫嘅啫。哦，我知土耳其。係啊，嗱，所以咧你可以睇個地圖啦。佢而家咧好遠㗎。如果你哋有心機去睇咧，由第一個鄉下去到土耳其咧，你打翻開個地圖睇咧，係去咗好多。用今日嘅説話係經過幾個國家嘅。所以咧就唔係好似我哋打開嗰種經文話，佢又去到呢度啦，下一次就去到啦，係經歷好多嘅喎。咁喺呢度咧就仲有喎，嗰個山叫咩名啊？獻祭細路仔個山叫咩名啊？波提乏。係啦，其實唔係獻祭細路仔嚇，唔好意思，佢係成人男女細路仔，即係總言之咧，唔信咧佢就殺㗎啦。咁 Potiphar 呢個地方咧 Potiphar 啊。如果大家如果我冇記錯嚇，大家記唔記得咧？約瑟個埃及嘅約瑟咧，俾個女士搞佢啊！咁嗰個人咧係 Potiphar 嘅太太定唔知咩嚟嘅？咁 Potiphar 咧其實係一個埃及人嘅名嚟嘅。嗱，Deborah，因為你而家研究地理，咁你可能要睇下啦。點解喺嗰個地方有個埃及人嘅山名嘅？即係好似點解喺中國有個山名叫做華盛頓山嘅？即係舉例啦嚇，點解有個名嘅咧？咁嗱，呢啲咧就係大家去研究經文嘅時候咧，就可以去睇睇咯。OK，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 IQ 題啦，你哋頭先提嘅，點解啲動物冚唪唥都要3歲嘅？係咪中華嗰3歲定80啊？點解3歲㗎？估下咧？可能因為我哋未養過動物，有一個咩特別嘅所以我哋唔知。數字咩3歲，係啊，嗰隻牛牛又要3歲，嗰隻羊仔去就要3歲，邊條3嘅？嗱，原來咧呢個佢依次講嘅獻祭咧，就唔係普通獻祭喎，就唔係好似我哋有時啲中國人去個廟度插支香啊，拜幾拜就得噶啦，又唔係喎，或者斬隻叉燒啦，順便整埋隻叉燒啦，去拜山。你哋有冇拜山㗎？阿 Anna，你哋有冇拜山㗎？有啊，咁拜山就去帶啲咩㗎？你帶啲元寶蠟燭啊嗰啲咯，同埋帶隻雞啊，帶啲燒豬啊咁樣咯。係啊，阿 Deborah，你哋翻鄉下有冇拜山帶咩㗎？一樣噶啦，甚至帶嘅食物都係一樣嘅。係啊，一隻燒豬啊，帶完就自己食晒佢啊。OK 嗱，但係咧而家講緊嗰啲獻祭咧就唔係呢啲喎。OK，唔係帶隻燒豬去獻祭，而係呢個咧係同今日講嘅題目都有關嘅，係立約嘅獻祭。咁咧係有晒條件嘅，點樣劏隻牛牛啫嘛？咁呢隻牛牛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呢隻牛牛咧要純潔嘅喎，即係好純嘅喎。你知唔知純到點啊？嗰隻牛牛係紅色嘅喎，heifer，你哋可以上網查嘅，Heifer，你哋可以上去睇啦。呢個猶太人獻祭隻牛牛咧，唔係叫做 cow 嘅，係叫 heifer，Heifel，咁咧。紅色嘅毛嘅，OK，就唔係我哋中國嗰啲耕田啲咖啡色或者黑蒙蒙嘅。咁咧佢哋要揀隻完全純正嘅噃，純到點啊？有一條
唔夾嘅顏色咧都唔可以嘅。譬如嗰隻紅色牛牛，佢哋發現上面，咦，有條毛毛係白色嘅咧，呢隻牛牛就唔合格㗎啦，係咁嚴謹嘅，即係佢哋嗰個嚴謹，因為咧呢個係一個獻祭。咁頭先邊個講啊？我唔記得你係邊個講，係咪中國個皇帝亦都獻祭啊？係咪你哋有講過啊？啊，我講啱先。係啦，其實嗰個風扇咧，遲啲去到所羅門嗰度先再講啦。呢個唔係普通嘅獻祭嚟嘅，OK？咁呢個係好緊要嘅。而3歲咧就啱啱嗰隻牛牛咧就即係叫做生成啦，即係已經完整噶啦，生成噶啦。咁啊喺度咧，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小片段嚇。因為我哋今年研究舊約咧，我就盡量學下究竟啲猶太人係一回咩事咧。我發覺我都真係好唔識猶太人嘅習俗。咁原來咧耶路撒冷啊，大家聽過耶路撒冷啦，係咪？今日都有耶路撒冷噶嘛？佢哋原來而家咧已經開始揾緊呢隻牛牛噶啦。佢哋已經準備緊咧耶穌基督第二次嘅來臨。咁咧佢哋就揾呢隻紅毛牛牛喎。咁啊，你估佢哋喺邊度揾到呢隻紅毛牛牛啊？喺邊個國家？猜啊！美國。係啊，佢哋全球去搜集呢隻紅毛牛牛。咁啊喺美國咧就揾到5隻啊，好似5隻紅毛牛牛。咁咧就好幾年前嘅禮發生。咁啊運咗去翻到耶路撒冷。點知即係牛牛呢度大嘅時候咧，有3隻唔合格啊！唔知生錯毛啊定咩咁啊，剩翻2隻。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佢哋係咁嚴謹嘅，係真係咁嚴謹。咁有一次咧，我就喺電視嚇，喺國內嘅電視咧，我就碌下，即係以前咧我都有碌電視啊，而家冇啦。就睇到一個好得意嘅習俗喎，新疆人啊，你知唔知新疆人中意食咩㗎？羊肉。佢哋係啊，食羊肉嘅。咁咧佢哋就有個儀式嘅喎，即係嗰陣時我又因為好耐啦，我唔記得晒啲細節。佢哋有個儀式咧，就要獻祭啲羊咩咩嘅噃。然後咧，佢話咧，佢哋又係㗎，左揀右揀，左揀右揀，佢要揀到嗰隻羊咩咩咧係好靚好純嘅。即係我唔識睇羊咩咩啦，即係佢哋識睇羊咩咩，我唔識睇羊咩咩。同樣咧係有呢個獻祭嘅，咁佢就攞呢隻羊咩咩去嘅。OK，所以咧好啦，我哋今日嚟睇下，各位觀眾靚唔靚啊？哇，係咪俾我食啊？而家去。諗啊你，阿 Anna 係咪流口水啊？流晒口水啊，好新疆 feel 啊！呢啲食物。你食過新疆嘢咩？我喺電視見過啫嘛。嗱，呢一個咧就係我最近喺我屋企裏邊咧定期咧有幾個即係姊妹朋友一齊咧，我哋研究福音嘅。咁啊研究完咧，你知啦，女人聚埋一齊點會淨係靈性啊？咁啊梗係食噶啦。咁我哋就每一個月咧有一個唔同國家嘅食物嘅。咁呢一個咧係邊個國家？我知。我知。因為你阿媽要整。係啊係啊。阿 Anna 咧猜下邊個國家？土耳其、蒙古、最後一個。Jerusalem，哇！呢度爭唔好講俾佢聽喎。嗱，呢個係猶太人啊！哇，真係好好笑啊！但係我想講俾你聽咧，喂，真係好好食㗎！佢哋嗰日整得，哇，好開胃啊！中間嗰啲餅就掃晒啦，即係嗱，佢有啲餅佢食嗱，各位研究福音係咁樣研究嘅，就唔係話啊嚟啦，打開啦，創世記啊，第1章，第2節唔係咁嘅喎，咁樣就死咕咕喎。所以嗱，阿 Anna 姐姐，你諗下啦，幾時上嚟咧？我哋整下又睇經文啊，又整嗰隻，每個月有唔同嘅。上個月佢哋整咩話？佢哋好似食咗泰國菜，又食咗法國菜，唔好食法國啊，我唔記得咗啦。但係每次咧就係整一次嘅。咁呢個猶太人嘅餐，好啦，呢個係乜嘢啊？哦，嗰個裏邊 Ark of Covenant 嗰個裏邊嗰個靚唔靚啊？喂，靚啊！約櫃。係啦，嗱，呢個咧係小女子家裏邊嘅裝飾嚟嘅。
小女子。你知唔知猶太人間屋裏邊咧，即係好多呢啲裝飾咧嚟提醒佢哋嘅信仰嘅。咁我啊問下你啦，你而家望下你間屋啊，有邊一忽啊提醒你嘅信仰啊？個櫃啦，我都係。我屋企都有個藥櫃，係好多年前買。嗱，各位繼續咧，我俾大家一個挑戰嚇，唔該你哋執下間屋，執好你間屋，然後咧喺你間屋裏邊咧揾張台仔就得㗎啦。OK，上邊咧你擺個台布又好，整靚佢，就呢個咧叫做神聖嘅空間 （sacred space）。咁喺呢個台仔上面咧，我就擺一啲經文啦，跟住我又擺咗呢啲嘅少少嘅裝飾。換句話嚟講咧，嗰個小空間咧就提醒你同神嘅關係，你嘅宗教信仰所有嘅嘢啦。好唔好啊？嗱，你哋咧嗱，我俾個功課你哋咯喎，好執屋咯喎，執好間屋咧，你就整一個呢個 sacred space，然後咧你拍張照上嚟，影上嚟。嗱，我想同大家見證咧，你知啦，我哋啲屋咧，梗係亂七八糟噶啦，係咪？邊度日日執得咁靚咧？但係咧，如果你嚟我屋企，你就知道啦，我真係有張台嘅。咁嗰張台咧咩都唔擺嘅，OK？咁啊有張台布仔啦，上面有兩本經文啦，跟住就擺呢啲嘢，咁好得意嘅。即係當我做緊嘢又好，咩都好啦，你望一望嗰張台嘅時候咧，嗰個人咧又定一定落嚟噶啦，好唔好啊？嗱，所以我俾個挑戰大家啦嚇，執一執屋啦嚇，整個 secret space 出嚟。好啦，嗱，呢度咧就我哋嚟睇啦。好，你大家咧要好清楚呢個圖嘅喎，由亞當一路落到閃。嗱，我哋而家就係講緊呢個嘅後裔啦，挪亞三個仔噶嘛。咁我哋唔講佢另外嗰個嘅，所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去到阿閃咧就係10代啦。咁大家記得咧，由閃去到亞伯拉罕咧又10代啦。OK，好啦，你呢度睇到咯喎，嗱，呢個就睇埋阿閃嘅後代啦。第一就係 Terah 啦，第二 Haran，Terah 就係亞伯拉罕爸爸啦。第三就係羅德啦，大家你記得係咪？頭先你都有講過，有冇講過？羅德個太太咧發生咗咩事啊？變成鹽柱。唔住。係啊，嗱，呢度咧有個比喻嘅，所以大家咧唔好成日咁懷舊啊，唔好成日諗以前，以前就好啦，或者以前又唔夠，唔好懷念，唔好留戀以往，一定要向前行。咁呢個第二咧，第三就羅德咧，咁第四咧就係亞伯蘭，咁後來咧就佢稱為亞伯拉罕啦。OK，嗱，你睇唔睇到咧個圖上邊嗰度咧？右手邊上邊咧，好似有個塔咁嘅，睇唔睇到啊？間屋咧，即係呢個咧就俾大家睇下舊時啲屋就係咁噶啦。OK，即係唔係都好勁㗎？其實舊時嗰啲屋，你哋有機會可以上去睇下。咁呢個係俾大家一個概念嚇，由亞當一路流傳。因為點解咧？好啦，我又揾條 IQ 題啦。亞伯拉罕點樣獲得聖職㗎？佢個把信邪嘅，係咪好得意啊？佢阿爸邪嘅噃，邊個俾佢啊？係邊個啊？亞當。亞當係啊，第一對祖先。唔好意思，佢隔亞當咧成10幾20代喎。嗱，呢個就係亞當，佢去到亞伯蘭都未出世。阿閃，你睇隔咗咁多代先生咗個亞伯蘭喎，邊個俾佢聖職㗎？叮叮叮叮叮，好，個答案係喺邊本經文講嘅？猜啦。亞伯拉罕書。第二本，快啲，邊本經文？教義和聖約。哇！所以話你啊 Debra，人哋咧 Anna 姐姐有睇㗎，所以話你啊真係啊。OK，咁教義和聖約第幾章啊？你知唔知經文？撞一出撞嘅，呢啲係撞嘅。講聖職嗰篇。number 啊，阿小姐，撞啊！快啲撞106章。68。冇咗100萬。
一人一次機會，再估， 68，冇咗200萬。Anna 而家靠你啦。最後嘅希望。唔記得啦，122。好，各位觀眾，我哋已經蝕咗300萬啦。個答案咧係84篇，咁嗰度咧就係講到咧佢係從邊一個人攞得聖職㗎？我哋嘅高級聖職叫咩名啊？麥基洗德聖職。係啦，咁佢就係從呢個人咧叫做麥基洗德獲得呢個聖職嘅。OK，咁所以佢有嗰個權柄。嗱，呢度咧就係你今日問嗰個問題好詳細啦，明唔明啊？嗱，第4咧就係亞伯拉罕，第1係乜嘢啊？呢個公仔嘅第1係咩啊？嗰個天使係咪啊？個天使啦。咁第3係乜嘢啊？殺佢嗰個人咯。第2咧？阿伯拉罕本人。 4先係佢本人。係。嗱，咁呢咧你哋可以再翻去睇嘅。OK，攞啲公仔代表。咁大家諗下咯喎。嗱，亞伯拉罕當時咧佢唔係 BB 嚟嘅咯喎，佢已經大個仔咯。咁啊要俾人要獻祭喎。你諗下真係幾邪惡嘅，生勾勾一個仔捧上去。但係記唔記得？嗱，here's the thing啦，記唔記得幾多年後佢又要獻祭個仔啊？嗱，唔係幾多年後啊？大家記唔記得？跟住神亦都要佢獻祭乜嘢啊？佢個仔。係啊，佢個仔當時已經大個仔㗎啦。嗱，呢個你哋自己翻去諗啦。而你睇下亞伯拉罕自己經歷過一個咁恐怖嘅經驗，但係佢由於佢搏命呼求神，嗱，呢度咧你又學咗啲咩啊？當我哋有嘢驚啊，有嘢唔知啊，有嘢唔穩定啊，我哋情緒波動嘅時候啊，我哋應該要點做啊？搏命祈禱。係啊，真係嘅，就唔係搏命打電話投訴，你明唔明啊？係搏命祈禱啊！有咁大聲嗌咁大聲，好啦 IQ 題，有邊一個先知又係喺度搏命祈禱？當時咧佢受到撒旦好大嘅誘惑，嚇到佢命都冇。喺嗰一刻咧，佢就搏命祈禱。係邊個？約瑟斯密。約瑟斯密啊！幾時啊？幾時搏命祈禱啊？喺樹林當時第一次佢過祈禱嘅時候。係啊 ，OK 嗱，所以呢度又學到嘢咯喎。頭先Anna 就講啊嘛，運用信心嘅時候咧，點樣將經文裏邊啲事情套用落自己嗰度咧？咁嗱，呢啲就係實例啦。總言之咧，就係搏命祈禱。嗱，咁喺度咧，我講個小笑話俾大家聽。我咧曾經都美麗少女噶嘛，做過，你知唔知先？你知唔知先？真係唔知喎，請你講啦。嗱，我覺得你哋真係唔關心我咯。嗱咁咧，咁我哋細個咧就住4樓嘅，冇電梯嘅，要行嘅。咁同埋咧，唔知點解夜嗰啲燈冇燈嘅喎，嗰啲樓梯即係唔同我哋而家有燈嘅。哇！我次次夜晚落街要買嘢咧，翻屋企嘅時候真係驚噶嘛嚇，掹掹。你知唔知我會做咩啊？大聲唱歌，一直跑到去4樓之後就唔唱啦。係啊，我就搏命好大聲唱歌。我阿媽話未入門口啊，聽到你把聲。聽到我把聲。嗱，所以下次驚咧，死搏命唱歌。好啦，嗱，你呢度睇到啦吓。OK，暴力對待咧就係佢嗰個唔係就係暴力啊，而係要殺佢啊。所以大家咧睇到咧，佢真係幾慘嘅。OK，真係好恐怖啦，好恐怖啦。好啦，嗱，各位，大家睇到呢啲句子係嘛？一言為定啊，講得做得到啊，君子一言啊，千萬難出。所有呢啲字咧，其實係反映乜嘢啊？誠信。廣東話係咪有一句説話，做人要有口乜嘢？要有口咩啊？口齒。係啊。咁啊，我唔問你啦，我哋自己檢討下啦，我哋幾有口齒先。我自己咧就成日甩拎㗎啦，呢頭應承咗啦，呢頭都唔記得咗啦，你明唔明啊？嗱，呢個啫，係我哋人嘅弱點咯。誒，做唔做得啦？得，做得嚟㗎，做得嚟㗎，就唔好做啦。咁但係呢啲説話咧，就係話咧，我哋做人咧要有口齒，講得出咧，做到先至好講。OK，好啦，咁我又問咯喎，我哋講緊立約啊嘛，大家都有即係雖然你兩位年青人咧未需要簽合同啊，但係你阿媽租屋啊或者買嘢都要有時都要簽合同㗎，你哋知唔知啊？
阿 Deborah，你知唔知啊知。 ？OK，咁我又問簽合同同埋立約有咩分別啊？同埋喺咩情況下要簽合同㗎？兩個 party 有一啲 condition 嘅時候，簽合同係有個限期嘅，立約係冇限期嘅。OK，仲有冇啊？嗱，我哋而家嚟睇睇，OK，我哋玩個遊戲咯喎，叮叮叮叮叮叮叮，我俾啲時間你哋玩，下邊有一堆字嘅，咁啊，你諗邊啲字係入邊個框咧？嗱，我俾少少時間你哋寫寫，譬如互動利益啊、互信啊、忠誠啊、關係身份啊、關係啊，得咧係入上面邊個格仔啊？嗱，一列係合約，一列係合同，你哋咧我俾1分半你哋寫寫啦，邊個立邊個？淨諗一諗，邊個係邊個？你哋心裏有數都得噶啦，得唔得？即係合同，佢焦點係咩咧？佢基於咩嘅咧？佢本質係咩？最終係想點嘅咧？立約個焦點擺喺邊咧？個基礎又喺邊度嘅咧？佢本質係咩咧？佢最終嘅目標係想點嘅咧？得唔得差唔多啦。 ？OK，互利共同利益。阿 Rebecca，你會擺喺邊個格㗎？擺喺本質嗰度咯。哎呀，哎呀，我嗰啲排位錯晒添，唔好意思嚇，冇辦法啦，我撳晒啲個答案俾你睇啦，OK？啊，咁你哋自己對下，聽唔聽到啊？合同咧就係利益嘅，即好似頭先阿 Anna 講啦，交易嘅，譬如我俾間屋你住，咁你要交租，或者我買呢個車，你話咁咧就係大家都有利益嘅。立約咧係講關係喎，係咪好唔同啊？嗱，呢個好唔同㗎，細心去諗下個身份嘅。如果基礎係咩咧？就係講啦，又係啦，有益先做嘅。但係立約咧就係誠信嘅，講口齒嘅。OK，第三咧，合同多數係交易嘅。立約咧就係關係，最終嘅目的合同咧就係想要一啲嘢，但係立約最終嘅目的咧就係成為一體。嗱，呢個好緊要喎。所以亞伯拉罕咧，我問大家啦，亞伯拉罕係同神簽合同啊定立約啊？立約。點解啊？最終佢都希望亞伯拉罕同佢係點樣啊？同神點啊？成為一體。係啊。嗱，呢個我哋一路等落去啊嚇！如果你唔記得咗咧，你就影咗張圖仔咧，就貼喺度提醒咧。當你哋洗禮嘅時候咧，我問你哋啦，你哋洗禮嘅時候咧，係同神簽合同啦，定係立約啊？都係立約咯，已經。係啊，所以你洗咗禮咧，就係你個身份唔同咗啦。有咩唔同啊？成為聖約嘅子民子女亦都成為呢間教會咁嘅嘢。成員。係啦，嗱，所以好緊要㗎。你唔可以話我唔中意啊。嗱合同有得毀約㗎喎，係咪啊？但係我唔租呢間屋啦，咁我個合同咪掉佢咯。立約有冇得毀約㗎？你一簽你一立咧就冇得毀滅啦呢個。係啊，所以嗰啲人話洗咗禮，我咪洗咗啦，咪算啦。不過我唔遵守誡命㗎啦，禮手我都唔翻添啊，唔得㗎喎。你唔翻都冇問題，但係你同神嘅約咧係仍然有㗎噃。嗱，呢個我哋一路再講下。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同神立約咧就要有口齒啦，所以我哋講咗洗禮嘅時候應承翻教會㗎嘛，呢個口齒咯。咁你唔可以話，我祈禱都唔得答覆嘅，咁我翻去做咩啫？嗱，如果你有咁嘅心態咧，我問你啦，咁你究竟嗰個係簽合同一定立約啊？簽合同咯。係啊，你可能你到啊Anna 姐姐甩拎啦，
所以咧，我哋洗咗禮之後咧，就唔可以話我中意幾時做啦，我冇中意噶啦，你明唔明啊？OK，因為呢個係誠信啦，嗱呢個高好多嘅要求嘅。阿 Deborah，我哋使唔使停一停等啊？你 mark 低啦，呢度停一停等啊 Anna 姐姐上嚟先啦，好唔好？啊，佢而家唔係喺度咩？喺度啊？哦，佢關喺度啊。咗機咗嘛？哦，OK，頭先嗰度你 edit 翻出去啦，唔緊要。嗱，所以咧，一洗咗禮，OK，你就唔可以話我中意就做咯，唔中意就唔做噶啦，冇噶咯喎，因為嗰個咧係你同神嘅關係喎，記住喎，嗱呢個好好緊要嘅嚇。好啦，同神立約，嗱咁嗰陣時咧就因為亞伯拉罕咧好緊要嘅，其實如果大家再睇嘅，一路都有聖蹟有成好好地地，咁但係開始啲人邪惡啦嘛，記唔記得曳曳啦嘛，咁所以咧神咧就話 OK，再透過亞伯拉罕去祝福我哋啦。OK，所以 covenant 嗱英文咧叫做 covenant，咁你哋可以去睇嘅 covenant 同 contract 咧係唔同嘅。OK，agreement、contract 呢啲字眼唔同 covenant 咧係高好多，而且立約咧其實最緊要咧係反映你個人係點。嗱，你哋記住啊，唔係話嗰個主日學教書咁悶嘅，我唔翻啦。我個同學叫我啊，今朝早去打波啊，我唔翻教嘅。其實嗰個係反映緊你嘅，你明唔明啊？嗱，我講到呢度咧，你哋有咩問先？因為你哋冚唪唥洗晒禮咧，啲已經立晒約噶啦。Anna 姐姐仲慘，佢去埋聖殿添。點睇啊？呢個概念搞清楚呢個概念先，可唔可以話唔 like 又唔做咯？我唔 like 又唔做噶咯，得唔得㗎？Any questions？有咩問啊？嗱，所以喺呢度咧，各位，我成日同啲青年人講嘅，因為尤其是青年人啦嚇，好情緒化噶嘛，中意就做咯，唔中意就唔做噶啦，唔得噶喎。你知唔知咧？我哋洗咗禮咧，就再唔係講中意就唔中意咯。咁好多時候咧，教會亦都有講啦，你做啦，你做有祝福噶。嗱，早啲啦。其實咧，我想喺度提各位嚇，以後咧，你哋應該同自己講，返教會啊，睇經文啊。去聖殿啊，所有呢啲嘢咧，其實係你嘅責任嚟嘅，聽唔聽到啊？因為你立咗約啊嘛，所以我自己咧可能喺教會大咯，真係俾人棍到咧就係咩叫到你咧，大大小小都要做，除非你真係病到隻腳甩咗啦，咁就唔做得啫。但係咧，教會指派你任何嘅嘢咧，你要好開心咁做，點解啊？因為你應承點解？咗啊嘛，你同神立約。係啦，所以咧你要做一個有口齒嘅人啦。咁你咪問自己咯，我係咪有口齒啊？OK，咁記住一樣嘢喎，呢個立約好特別，好特別喎。嗱，譬如我哋租屋啊嚇，譬如我哋租屋，可能有時啲業主就話：喂，我唔租俾你啦。佢都可以毀約嘅喎，係咪啊？阿 Anna 同阿 Deborah、Rachel 係咪？但係咧 covenant 唔同喎，記住啊，你寫低咧，神永遠唔會毀約。嗱，呢個概念好緊要嘅。毀約嘅咧，永遠都係我哋嘅。我唔中意翻教會啦。我唔中意啊。我冇祝福。但係神咧，永遠都唔會嘅。嗱，呢個咧同我哋人就好唔同啦。咁亞伯拉罕嘅聖約係乜嘢咧？就係呢三點啦。嗱，你記住諗翻晒咧，佢哋當時啲人已經曳曳啦嘛，係咪？咁其中一個應許咧，神應許個亞伯拉罕，你會有翻你嘅地嘅，你嘅繼地嘅咩？第二咧就係你會有好多子孫。第三好緊要咧，就係話個聖蹟祝福咧。會透過佢嘅後代啦，咁所以咧，大家知唔知道我哋洗咗禮嘅時候咧，即係雖然我哋係中國人啦，亞伯拉罕就見到中東人啦，但係透過我哋嘅教長祝福詞咧，我哋洗咗禮啫，我哋有一個咩過程嘅？阿 Anna 你知唔知嘅？就變咗同亞伯拉罕拉到冧嘅，Anna 知唔知啊？冇開咪喎 Deborah 知唔知，Anna 姐。你問多次你嘅問題。
洗咗禮之後，有一個乜嘢嘅過程令到我哋同亞伯拉罕拉上關係嘅？洗咗禮，攞聖餐，唔係，嗰個係用神嘅啫。一洗咗禮，你有冇攞你嘅校長祝福啊？有冇㗎？有佢裏邊有冇提到你係邊一個支派嘅？有係啦，即係話咧，我哋洗咗禮之後咧，雖然我哋係中國人，係咪？咁咧神咧就會安排我哋，即係用中國説話、中國人説話，就過繼咗俾亞伯拉罕啦。咁樣咧，我哋就可以亦都獲得呢個亞伯拉罕聖約裏邊後邊嘅祝福啦，所有聖職上嘅祝福啦。咁我問你啦，Anna，你係邊一個支派咧？以法蓮，係啦，我都係以法蓮嘅喎。咁通常係以法蓮嘅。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咁呢個咧係納爾遜羅素姊妹一個講道嘅，喺一個姊妹大會啊，應該係。咁佢話佢有一次咧去蘇聯啊，定去邊度話？哎呀，我唔記得咗啦。總之去一個呢啲咁嘅地方咧。咁佢話有個靈感咧，佢嗰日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問啲姊妹啊，佢話你哋係邊一個支派㗎？佢突然有個靈感。佢話喺嗰百零人裏邊啊，11個支派喺晒度，哇！爭一個支派。咁啊散咗會之後咧，納爾遜羅素姊妹咧就要去第二個地方嘅，就咁嗰個地方咧就個傳道部會長接佢嘅喺個機場。咁好好笑嘅，個傳道部會長嘅太太咧一見到納爾遜羅素姊妹話：我入最後嗰支派，就係 Levi。咁即係話咧，嗱，呢個好緊要嘅喎。而家納爾遜羅素先開始話要聚集以色列嘅，知咩咧？明唔明？唔通我哋走去以色列攬晒佢哋翻嚟咩？其實呢個聚集以色列咧有兩方面嘅，一，以色列啲子民咧真係再翻去以色列啦。所以如果你呢個第時有機會再講啦，真係翻去啦。第二咧就係靈性上嘅聚集啦。咁而家12個支派嘅已經出晒嚟㗎啦，喺人類嘅人口裏邊。咁呢個支派意思就話呢12個支派咧，佢哋咧就歸順於即係我哋嘅教會啦。你明唔明啊？幾位？呢個概念你明唔明先？所以咧聚集以色列對我哋嚟講咧就係呢兩個點啦。即係除咗親身，如果你係以色列人啦，咁梗係親身啲攞搬翻去以色列啦，係咪？但係另外一個咧就係亞伯拉罕嘅應許啦。OK，咁你哋就自己諗咯喎。OK，如果你係亞伯拉罕嘅後裔啦，咁係咪都應該做啲嘢咧，令佢光宗耀祖咧 ？OK，好啦，我哋而家嚟睇睇咯喎。Covenant 聖約係咩咧？嗱，呢個好緊要，真係一定要明白嘅。聖約咧唔係交易嘅，我哋唔可以同神講，喂，我唔中意星期日翻教會喎。我覺得我啲同學仔揾我去玩，你做咩成星期日要我翻教會咧？我唔 like 咯。唔係嘅，記住聖約咧，我哋係冇交易權嘅。明唔明啊？只有我哋向上就話神啊，我想好似你一樣。咁於是咧，神咧就俾一啲要求我哋嘅。嗱，你要翻教會啦，嗱，你要乜乜得㗎啦㗎。OK，咁所以咧就係一個關係嚟嘅。OK，咁神揀選咗以色列咧呢一個民族啊，即係全人類嘅人口，佢就揀咗呢一個嘅人口作為佢幫手去祝福其他人嘅一個途徑嚟嘅。OK，嗱，所以你哋記住啊，洗咗禮咧就係唔同啦，個身份就係唔同。OK，好啦，第二咧，神有責任時咧，我哋都有責任嘅喎。咁神嘅責任係咩咧？神有責任，佢應承嘅，佢應承咗，佢成日同啲人講：我會保護你，我會照顧你，我會幫你。你係咪咁樣講㗎？幾位？神係咪一日都咁講㗎？係。你祈禱啦，我幫你㗎。你聽我話啦，我幫你㗎。OK，咁而家講以色列嘅責任係咩咧？即係亦都係我哋責任，我哋就要聽話咯。OK，咁我哋都要做啊。譬如天父話：嗱，我會幫你㗎，我會祝福你今次考試咧，你真係可以㗎。咁但係你都要讀書㗎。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各位嗱，所以咧係雙方有個責任，但係咧
呢個立約咧就係話喺日常生活每一頁方面都要做出嚟嘅，就唔係淨係話1至6咧就打機打通宵，咪星期日咪翻去教會坐下咯，唔係噶喎。OK，呢個係成個生活方式嘅改變。第三咧，喺聖經裏邊咧有幾個好重要嘅誓約盟約嘅，就係挪亞啦。你記唔記得挪亞同神神同挪亞立咗一個咩約啊？佢話乜嘢？記唔記得啊？彩虹之約咁呢個彩虹之約咧就話乜嘢啊？神係點啊？唔會用洪水去毀滅全地啦。係啦，神佢話 OK，我唔再做噶啦。咁而亞伯拉罕咧就大家知道啦，即係佢嗰個聖職成聖啊。咁而猶太人咧就有個割禮嘅，但係對而家咧唔係猶太咧，我哋就唔需要行呢個啦。咁而到摩西咧，西乃山啦，咁摩西咧就大家都知啦，十誡，但係其實咧以猶太人嚟講咧係唔止十誡嘅，係好多誡嘅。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你哋睇佢猶太人嗰本 Torah 啦。所以猶太人好多規矩㗎，我哋十誡咧就輕騎到咧冇得再輕騎㗎啦。OK，同埋咧呢個誓約咧係永恆嘅，所以就算你話我唔返教會啦，我唔遵守誡命啊，唔好意思，呢個誓約仍然有效嘅。所以神咧真係好好啊，佢知道我哋曳曳㗎啦，知道我哋懶惰㗎啦，知道我哋有呢啲弱點嘅，但係咧。佢唔違約嘅喎，佢唔好似唔係話喂，你租一間屋，你唔交租咧，個業主就違約嘅喎，唔再租俾你，唔係嘅喎。所以悔改嘅威力咧，天父佢就話嗱，我永遠就保住你㗎啦，我永遠會幫你㗎啦。但係我明白你有時咧曳曳，你就走咗去唔聽我話。但係嗱，呢個好奇蹟喎。但係有一日。如果你悔改，就話天父啊，唔好意思啊，我前嗰幾個禮拜咧日冇返教會，唔好啦，我今日真係要以後返咧。你知唔知好緊要啊？當你一應承話悔改啫，你知唔知佢會點啊？寬恕唔係就係寬恕喎，你估佢會點？佢唔會話抵你啦，不如叫你幾個禮拜唔返啊，所以你咪蠢咯。唔係噶喎，佢會點㗎？好勁啊！呢個概念好勁㗎，係大家記唔記得浪子回頭嘅概念啊？好似個爸記唔爸咁咯，記得浪係嘛？天父就好似嗱？嗰個仔仔曳曳啊嘛，係咪？好似我哋咁咯，曳曳啊，唔中意啊，唔 like 啊，咁啊走去玩，亂搞到亂晒龍喎。嗱，個爸爸咧好得意嘅喎，number one，個爸爸有冇追住個仔啊？有冇啊？冇。冇嘅，佢就係企喺度，佢等你。然後咧個仔翻嚟嘅時候咧，發生咩事啊？慶俾個色的 ring 佢戴，而且有好大嘅慶祝。係啊，哇！呢個曳仔翻嚟，佢仲哇，佢即刻叫啲工人嚟，嘿劏豬劏雞，嘿就話點解嘅？呢個話咗俾我哋聽乜嘢啊？永遠喺後只要我面哋付接住我哋。再講，我話永遠喺我哋後邊接住我哋。唔喺後邊啊，係喺邊邊啊？哦，喺前邊。梗係啦，咪係阿 Anna，你想講乜嘢？哦，差唔多啦，都係。嗱，咁如果係咁嘅時候，我想問你三個啦。如果我冇估錯咧，我哋個個都有做錯嘢，係咪先？如果我冇估錯咧，有時我哋嘅思想啊都諗衰嘢嘅，係咪先咧？嗰把口又發過脾氣嘅。嗱，我哋個個都做過浪子回頭嗰個浪子嘅，係咪先？但係如果你知道，你只需要啫，你只需要，譬如你離家出走啊，你只需要肯翻屋企啫，咁未到屋企門口啊，神已經點啊？即時出嚟迎接。係啊，嗱，呢個概念大家覺得點啊？大家覺得點先？
有幾緊要啊？嗱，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哋未做過錯嘢啊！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哋未發過脾氣啊！你唔講乜，你講你都唔好講啊！點啊？帶俾我哋希你望啦，就唔會因為我哋做錯嘢而然之後就錯到尾啦。即係天父有冇話 Deborah 你講錯嘢，打你打到你鬧到你緊緊當，跟住趕你出街，以後唔見你有冇㗎？冇㗎喎！你出街咧走佬咧係你自己走啫喎，唔係天父趕走你㗎喎。天父冇話你咁曳趕走你冇喎。嗱，呢個概念咧，各位你哋好諗諗啦，好認真地諗一諗。所以你哋洗咗啦係幾緊要？有幾緊要啊？你哋講俾我聽啦，有幾緊要啊？即係你已經同入咗佢間屋噶啦。同天父訂立一個聖約嘅時候，當我哋犯錯咗嘅時候，天父都會喺後邊承托住我哋咯。呢個我 feel 嚟到呢個 feel 會令到你點啊？唔使驚會即係 no condemnation 咯，唔會好似撒旦咁樣不停咁樣去淨係督住我哋啲錯誤咯， OK，或者係罪。啱啦。咁同樣咧，各位，所以我哋對成員啊，大家都要點樣啊？都要有呢個精神，就唔好話，哼，嗰個姊妹講嘢得罪我，冇人得罪你嘅。一陣間就，唔好一日嘅喎，因為你記住，你同神立咗約，神對你咁好，咁所以我哋都要點啊？對其他成員都要點啊？都要原諒，彼此原諒。明唔明啊？即係我真係呢個好緊要㗎，你大家再諗，呢個係一個好高嘅修為嘅，好高嘅修為。OK，好啦，咁仲有咯喎，呢個聖約咧係世代相傳嘅喎。你睇亞伯拉罕，亞伯拉罕死咗都2000年啦，你明唔明解啊？所以呢個誓約咧係 everybody，OK？嗱喺度咧，好快脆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緊要嘅好得意嘅概念嚇。因為咧我對我所知咧，我就淨係識包租簽合同買嘢簽合同嘅啫嘛。咁我唔知咩叫盟約條約噶嘛，係咪？所以點解我哋研究經文嘅時候咧，真係唔可以淨係單單靠睇經文咯。如果我唔明白嘅文化，我真係唔知嘅，係咪？好啦，喺呢度咧，原來咧喺呢個猶太人當中有一樣嘢叫 suzerain vassal treaty，叫宗主附庸條約，或者叫宗主盟約。原來喺申命記裏邊咧，就係一個呢個條約嚟嘅。咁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嚇。原來咧喺呢個條約裏邊咧有6個要素嘅喎。OK，有序言啦、歷史序幕啦、條款啦、規定啦、祝福同埋轉賬啦、見證人啦、條約嘅存放同埋宣讀。咁你要發覺咧，原來神咧喺經文裏邊咧就係呢一紮嘢嚟嘅。當佢同嗰啲以色列人立約嘅時候，都有呢個程序嘅。OK。咁所以喺《申命記》第1章第1至5節嘅咧，摩西耶和華照着佢所吩咐嘅以色列人的話，都曉諭他們，即係話翻俾聽嗱，我即係一個序言啦，嗱，我係咁啊，指明頒布條約嘅宗主啦，即係佢話，咁呢個屬性，咁啊確立咗咧呢個盟約咧係耶和華所講嘅，就唔係求其一個人亂講嘅。咁第二咧就係話個歷史序幕，咁個背景係點先？咁喺呢度咧就喺《申命記》嗰度講啦，OK，就敘述雙方過往嘅關係啦。所以你見到咧，天父成日講嗱，你以前，咁摩西亦都回顧以色列嘅歷史，從何烈山直到曠野，強調神志如何拯救、保護同埋供應佢哋嘅，一日提住佢哋，嗱咁㗎啦喎。咁第三咧就 stipulation 啦，有咩條款咧咁咯喎。咁跟住咧就加上好多嗰啲條款啦。好似十戒啊，即係或者飲食啊，呢個咧就喺猶太人裏邊咧，佢哋真係好多嘅，多好多嘅。咁就係要可以做得乜，唔做得乜，要做得乜，唔做得乜，做得乜啊？OK。咁跟住第4咧就 blessing 就 cursing 啦，祝福與詛咒啦。咁呢個好明顯㗎啦。嗱，你聽話咧，我就會不俾乜乜乜你；唔聽話咧，你就會乜乜乜乜乜。咁你發覺咧，神咧係好清晰嘅。
嗱，我哋明白咗呢啲概念咧，各位，你就會明白摩爾門經。其實摩爾門經咧冇咩講嘅啫，真係㗎，佢淨係講聽話啦，你哋聽話啦，嗱聽話啦，聽話啦，呢一日都係咁嘅。嗱聽話咧，我會幫你哋㗎，你唔聽話，成本摩爾門經咧就係咁樣。OK，咁跟住第五咧就見證人啦。OK，咁佢哋即係嗱喺申命記裏邊講咧，佢就話摩西呼喚天地作為佢見證，佢寫詩歌啊咁。即係當時咧，佢就話有即係山盟海誓啊，係山盟海誓嗰種嘢咧，即係中國人嗰啲咁樣，即係佢證明咧。咁今日喺教會裏邊就好似洗禮，我哋都有兩個人見證㗎，係咪？咁我哋就有一啲啦。然後跟住咧就條約啦。咁點先？咁跟住咧，你就會睇到咧喺申命記裏邊，摩西就吩咐啲利未人咧，將呢個律法書咧要擺個約櫃啦。每7年有住棚節，即係有嗰啲一啲規矩，咁啊讀晒出嚟俾大家聽啦。嗱，咁。咁喺度咧，我想同大家睇咧，就係有一次咧，我哋出去啊，同 Rachel 出去咧，就睇咗一個喺國內裏邊一個展覽啊。嗰個展覽咧係 Persia，佢係講波斯文化咧。其實波斯文化咧，大家知道咧，如果我冇記錯嚇，以斯帖就係波斯文化嗰度嘅。咁我就發覺咧，喺佢哋嘅展覽裏邊咧，嗱就有呢兩個字啦 ，Covenant and Incantation， 盟約與咒語啦。係咪幾得意啊？嗱，記住喎，佢話唔係合同喎，唔係簽合同喎，OK，而係一個盟約嚟嘅，OK。咁呢個盟約嘅意思咧，大家去查嘅就係佢應承咧，即係話波斯咧，譬如有啲小國仔咧，如果你簽咗盟約咧，波斯嘅責任咧就要保護呢啲小國仔啦，就好似神保護我哋咁啦。咁所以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簽合同啦，係咪啊？OK，呢個盟約啦。但係如果你唔做咧，你就大劑啦。OK，嗱咁喺呢一度咧，中國都有嘅喎。嗱，中國古代咧都有盟約嘅喎，佢哋仲要係滴血為盟嘅喎。咁佢哋將嗰啲牛啊、雞啊劏咗咧，就鐵搽喺個嘴唇嗰度。嗱，我想同大家講講咧，就係話點解我次次都拉埋中國嘅歷史落去咧？因為經文係寫俾猶太人，同埋係由猶太人嘅文化去講嘅。所以點解有時我哋睇經文真係唔知佢噏乜嘅？咁如果你睇教義和聖約咧，施美若瑟係美國人嚟嘅，咁係真係外國人嗰啲文字性淨係講俾外國人嘅，佢有個傳統啊，有個習俗。雖然福音嘅原則嚇，整個救恩計劃係俾全人類，但係個語言表達咧都係按文化嘅。所以點解我哋有時睇摩爾門經睇得咁辛苦，舊咗就更加唔好講添啦咁。咁我咧希望咧就係透過我哋咁樣嘅呢個指南針啦，或者經文日記咧，就係俾大家睇到咧，其實神咧係真係按照每一個文化去將福音裏邊一啲元素咧擺落去嘅。咁我哋遲啲仲會講到啲。咁中國人咧都會仲好得意嘅喎，即係佢哋立咗約之後咧，佢哋真係向神明起誓嘅喎，即係向天發誓啦。咁中國人咧冇天父啊嘛，佢哋向天，我哋咁呢個咧，其實我哋中國人都有嘅，即係都有呢個概念啊嚇，呢個概念喺度。咁呢個字咧，呢個俾大家睇啦，喺商周時期喎，好耐之前。咁商周時期咧就係亞伯拉罕嘅時期啦。OK，咁呢度咧有個即係佢哋嗰啲當時嗰啲嘅字結構啦，係咪係一個器皿啦？咁啊，跟住咧就係話喎，因為古人相信違背以血立下的誓言，會招致神明的即時懲罰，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高度嘅盟約，就唔係淨話阿媽叫我煮飯我咪煮咯，唔係呢啲喎。OK，呢個係一個好高嘅盟約嚟嘅。OK，咁喺度咧，我俾大家睇睇啫，大家都可以揾下資料嘅。原來咧有咁多呢啲嘅盟約嘅曾經，咁你留意啦，好早期已經有嘅咧，係咪都公元前嘅，春秋戰國時左右啦。OK，咁所以咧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就交翻時間俾阿 Anna 姐姐啦。好，今日我哋真係學到好多關於立約同埋聖約盟約嘅事情啊！咁我哋今日有啲咩體會咧？咁邊個想嚟分享先啊？我嚟分享先啦，一係咁咧，我就學到我哋合同同埋立約咧，其實都有好大嘅分別啦。
因為我自己去出邊做嘢，咁都有簽工作嘅上面嘅合約啦。咁即係我就學到我哋合約，我哋嘅合同同埋立約咧，其實合同就係一個佢嘅基礎係一個佢嘅焦點係一個利益同埋權利，但係立約就係關係同埋身份啦。咁佢嘅合約同埋立約，佢嘅分別最終目標就係立約就係成為一體，但係合同咧就係一個交易性嘅商業，想要獲取我哋想要嘅事物啦。咁我哋洗禮嘅時候就同天父訂立一個聖約嘅時候，咁當我哋做錯咗嘅時候，我哋都會得到天父即時嘅原諒同埋寬恕，同埋天父唔會指責我哋嘅錯誤啦，佢會好快就佢即係只要我哋一悔改一回轉嘅時候，天父就會好開心。咁佢揀選咗我哋，咁只要我哋承諾遵守神嘅道路咧，我哋呢個關係係直至到永恆，係長久，唔會因為我哋嘅一時嘅失敗就會結束啦。咁同埋我都學到，我哋雙方都要有責任啦。即係當我哋去遵守神嘅誡命嘅時候，我哋去行公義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得到神嘅保護同埋祝福，同埋佢會確保我哋永遠都會同我哋一齊，同埋有一個民族嘅延續咁樣啦。咁我要分享嘅就係咁多，咁我下一個交俾阿 Deborah 去分享啦。好，好感謝 Anna 姐姐嘅分享啦，咁同埋博士嘅分享。咁我喺今次學到咧，就係我哋同神立約嘅重要性啦，同埋關於我哋如果一同神其實立咗約之後咧，我哋神咧佢一定係會不離不棄啊，然之後佢就會去幫助我哋去即係全力幫助我哋啦，去同埋。特別佢會我哋可以知我哋如果我哋做錯嘢啦，咁我哋可以悔改啦，同埋佢都會寬恕我哋。或者如果我哋真係誤入歧途嘅時候，佢都會幫助我哋去翻到佢嘅身邊。咁其實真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呢一個嘅關係啦，同埋就係、都好，今日特別咧有嗰張表咧，就係關於簽合同同埋立約呢兩者嘅區別啦，都死到我就係、其實好多時候咧，都可能喺12、13歲嗰時咧，都係真係有想過有諗過之前，哎呀唔想翻教會啊，點解好每個星期都要翻，唔可以同同學出去玩，好多男女青咧都有咁嘅啲情緒問題啦。咁今日咧就係、我覺得有一句博士講得特別啱，就係、我哋其實當我哋洗禮嘅時候同神立咗約，我哋其實已經就係應承咗我哋會點樣，就係、星期日會返教會啦，去領受聖餐。呢、個其實係我哋嘅責任，而唔係話我中意去或者我嗰日唔開心咁我就唔去。所以今次呢個係我學到嘅。咁啊，邀請阿 Rachel 啦。好，咁我就分享，嗯我就分享，即係頭先都係合同嗰度，其實唔會違約咧，但係我哋會違約，譬如話星期日花錢啊，或者係其他嘅事情上邊，做出一啲違約嘅事情啦，同埋仲有，頭先啱開始講到，如果我哋好驚嘅話，就係話事分享佢呢個經歷，好驚嘅話，我哋就要搶歌，因為我哋呢度都有一條嗰啲街，佢中間係有一條巷仔嗰啲嘢，然後晚上嗰度有燈，但係好細好細，我行過嗰度嘅話，我都會驚嘅。之前咁樣行翻去屋企，我就會喺嗰度唱歌，一路唱一路跑住咁樣翻去啦。好，我嘅分享就到呢度好多謝啦。好多謝大家嘅分享，咁歡迎大家去訂閱、點讚同埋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去分享我哋嘅2026嘅經文指南針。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拜拜。拜拜。
拜。